大家好啊，我係班啦。咁今次開箱速遞咧，就同大家帶呢一部 GCD 最新推出嘅呢一架 Scania 嘅載車嘅貨櫃啦呢架嘢。咁其實呢部嘢咧就係真係都幾趕下嘅。我講下先，大家可以呢架嘢其實就11月3號喺東莞製造，然之後今日拍應該禮拜一就已經收到啦。咁啊漏夜我拍埋呢架車啊，拍埋我就真係瞓㗎啦。因為呢架我覺得係點都我唔可以 delay，呢架一定要講咗先。咁啊，大家都見到我已經準備咗呢度有3架啦，面前3架車嘅。咁啱啱就會擺入去試咧，亦都喺側跟有2架矮身少少嘅經典跑車喺度嘅。咁我賣個關子先，咁啊俾大家睇下架車先。咁啊，我又係冇錯，我省略咗開盒嘅步驟，因為連埋個盒嚟咧就真係太牙定，個 cam 影唔晒嘅。咁我先講咗個頭先啦，賣個關子啊，俾大家睇個頭先。係，但今次嗰個入嗰個位咧，其實我覺得啊，會比較易甩嘅。係，你頭先見我好似有啲難喎，但係唔係，其實好易甩嘅。我先錯兩嘢都甩咗出嚟。咁呢個頭其實如果之前有買過咧，其實我嗰個我都會做開箱嘅，因為我嗰架嘢係都係同呢架一齊買嘅。咁啊，當然嗰架嘢係私人轉讓啦，呢架我真係同爆人嗰邊訂嘅。係啦，咁啊呢架嘢你見到佢有一個呢個位啦嚇，咁呢個位係你買另外一款都有嘅，係即係佢之前就咁單訂，咁亦都有一個俾你可以拆嘅位嘅，嗱呢啲咪好咯，自由度高，咁啊亦都大家最關注嘅啦，應該如果買得呢款嘅話，冇錯啦，不過你要放呢個落嚟先，係啦，下次提下大家要放呢個落嚟先至可以開呢個，係見到有一副引擎喺度嘅。係啦，亦都係呢個級數嚟講，都係算，我覺得係算係交到貨噶啦，已經。你俾你睇個入邊啦，咁啊，亦都有塊，亦都見到晒呢啲位嘅。咁我呢個就冇俾擋板嘅。咁如果你淨係買單頭咧，就應該係有啲款係有俾擋板嘅。咁亦都有蘇開少少轉向啦，但係我覺得就唔好轉到啦嚇。我覺得個碌好似跌咗落去咁樣，因為其實呢批貨咧，其實亦都有啲問題，因為佢趕工啊。你見到佢。由佢做好到依家都係得個10日到，咁其實又唔係話問題嚟嘅，但係我覺得啊，即係其實呢批車咧，就算上去攞過咧，都有啲我其實見到有啲人已經反映過有問題，就係話架車咧，因為佢用發泡膠盒嚟裝嘅，咁你基本上佢咧就遮住咗呢啲咁嘅角位咧，咁嗰個客一開嘅車咧，就呢啲角位係冚唪唥崩晒油嘅，咁就。梗係要退啦，咁啊，所以就買嘅時候要留意翻咯。但係問題係你話係咪可以開嚟睇咧？我覺得咧，如果我即係出邊商家，唔好話我咯，我都唔知點答。如果出邊商家嘅話，其實真係好難講，因為佢呢樣嘢個包裝咧，其實大家都知道 GCD 啲包裝咧係勁複雜嘅嚇。基本上佢而家呢盒嘢咧，佢係一個出邊一個紙盒啦，咁佢用奇輝個名嚟出嘅，但係其實奇輝咪即係 GCD 嘅母公司啦。咁但係其實我都已經撈到亂晒啦，但係。據聞咧個 QC 方面咧係有少少差距嘅，唔通真係日版同埋外出口版真係有分別？應該唔會嘅，即係好似即係我又覺得算啦，唉，我覺得好似其實 GCD 又唔係話下下都好嘅，咁啊俾大家睇埋個籠先，咁啊所以就留意翻啦。咁但係佢開盒嗰個真係麻煩，因為出面一個紙皮盒，你打開咗你會見到一個膠冚住架車，然之後佢係揾個發泡膠兜住，個發泡膠又要拆件係2件上，咁仲要揾條膠紙紮住。我諗出邊應該冇幾多間肯噶啦，除非你已經俾咗錢，咁就得嘅應該。咁啊，但係如果你開到翻去之後，你翻去開咗都好咧，你翻去開，即係你睇嗰度睇完，你翻去再開翻，你要留意翻，因為佢個發泡膠咧，我覺得一定要講撚咗先，因為一間掟膠崩啊，真係喊都冇用。佢發泡膠係上下拆件嘅，咁所以如果你擺翻好架車之後咧，我建議咧，你可能你解開咗條膠紙，或者你搣開咗，你再黐翻2條膠紙，係咁要定住個後面先，跟住再冚翻個膠冚先塞翻落個紙盒度，即係咁樣嘅話會安全啲咯。我就冇咁做嘅，咁我就如果你冇咁做咧，話冇膠紙喎，得戒刀唔緊要，到時拎出嚟你要慢慢褪出嚟，跟住夾住個發泡膠上下2件，再拎走個紙皮，咁你再喺個台邊度拆，咁就會穩陣啲，因為真係好容易鬆嘅。咁我俾大家睇埋個尾啦，咁個尾都 OK， 有齊即係晒 Scania 啲嘢嘅。
不過碌咧就有啲污糟，咁我覺得應該都係同趕工有關。嗱，你見到唔係反光啊，係真係揩啲白色油上，唔係我後期揩㗎，即場開已經係咁㗎啦。其實個左頭碌都有啲，同埋個碌真係完全熬晒嘅，個頭碌係完全唔知咩事。因為我聽到，因為佢呢隻結構咧，其實應該都係好似平時咁樣嘅啫，但係唔知點解佢呢個咧硬係覺得佢孭咗咁喎，爭啲咁。好啦，咁我直接講啦，5分鐘啦，講咗個頭都一定要講個架啦。咁個架咧，我試下開俾你睇先。咁咧，其實佢係晾唔到自己，佢有油壓，但係佢係唔能夠自己晾起嘅，即係佢唔似 TLV 嗰架嘅。呢個就係佢輸俾 TLV 嘅位啦。雖然你話，阿伯人，你吹到架嘢又點解天上有地下無，可以砌低 TLV， 連門都開完道門都唔識自己企喺度。嗱，呢個真係扣分位嚟嘅。但係我覺得係絕對係唔會因為佢道門唔撚識企咧而要扣分。即係GCD 亦都諗得好細心啦嚇。咁我做唔到企嗰道門太重，企唔到俾你嘅，咁咪整個架俾你企咯，即係揾個嘢逼住佢嘅。咁我一陣間睇下可唔可以試，因為佢不過嗰個嘢你要開晒兩道門，跟住佢就揾啲喺後面攝 Q 住啦。因為我揾兩隻手指扮住先啦，咁可以做到咁樣嘅效果嘅。跟住冇我就即刻跌翻落嚟啦。咁好啦，咁我先講嗰啲咩配件啦，見到一包嘢喺度啦，咁一陣間擺啲車入去試下先。咁我嗰嚿膠我拎咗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咁我可以順便攝埋落去，如果唔係就阻住我拍片。咁啊嗱，呢嚿膠咧就係咁嘅樣嘅。咁啊，睇完你都唔知做乜嘅，唔緊要，我示範一次。我拉開架車先。咁啊，你啊開咗之後咧，係啦，推開埋嗰邊，之後你拎住呢個位，咁樣擺喺佢哋嗰個位度，咁就得噶啦。我睇下拎高少，就係咁樣啦。係啦，見到而家你哋嘅右上角啊 ，right hand side 啊。就係咁樣擺落去啦。咁之後你會見到啦，咦，平嘅咩？唔係兩層嘅咩？係兩層。咁你等我放道門落嚟先。道門都有少，哎呀，我要等一陣，我要開翻，我要掹嗰張膠紙先。係啦，呢啲就嗰啲膠紙真係多到乜咁嘅。我要搣咗膠紙先，搣漏咗呢張。好，但係張膠紙有用嘅，你搣咗個頂之後咧，你係可以連埋張膠紙放個門落嚟嘅，係啊，但係你都要撳一撳住，因為佢啲嘢都係有少少實實地嘅。咁啊，我搣住張膠紙先，張膠紙啱最都黐翻咗啦。咁啊，我褪過少俾大家睇先。咁你會見到佢都有塊板放落嚟啦。咁但係你要留意翻，因為呢嚿嘢其實真係極之化學嘅，你要撳住嗱，你唔好諗住佢好似可以向外戳咁樣喎，你唔好理佢喎。嗰個關節位嚟嘅，純粹做多俾你啫。你要撳住佢，慢慢放佢落去嘅。你要捉住個車身，亦都要撳住呢塊板咁樣慢慢放落去嘅。係啦，咁我終於放到最底啦。咁跟住先至用呢個，應該就可以用呢個。但係都唔係，都唔係好得。我都唔知點解架車嗰塊板咧，但係佢可以放到好長嘅。其實我擺一架 pick up 上去咧，係絕對可以載晒架 pick up 㗎，係絕對載得晒㗎。你而家見到係後面係冇趌嘅，我睇下影唔影到俾大家睇下先。我褪前啲俾你睇，真係唔係講笑，因為呢個嘢真係長到個 cam 都入唔到啦。如果咁樣擺嘅話，你見到個碌係冇跌落去啦，總之就右下角係見到冇跌落去啦已經。咁我有影到咁樣啦。咁即係你話咁點樣上咧？咁佢就有啲好似放唔晒落嚟嘅。我睇過好多相都係話佢放唔到落嚟，即係佢後面嗰塊板咧放唔晒。我唔知係佢絕住定點咧。但應該就得㗎係嘛？我見就唔得啦，不過唔緊要啦。咁啊，呢塊板咧，你記得要慢慢拎出嚟先啊。咁你見到佢係其實純粹就咁扣住嘅啫。咁塊板就未必可以完全拎出，佢塊其實拎唔到出嚟應該就嚇。咁但係其實唔緊要嘅。你見到呢度有咁多個角咧，其實就係我嚟晾嘅。咁點樣晾咧？佢會俾咗一啲金屬嘅。即係類似入榫咁樣去頂住，但係嗰啲入榫位咧其實係會甩嘅。不過我照試一次睇下會唔會真係咁易甩啦。因為嗱，如果大家想知道有咩方法唔甩咧，其實嗱，陣間我會再講嘅。咁爆人咧就又已經示範咗。咁佢有一架紅色嘅法拉利式嗰隻就做 display 嘅。咁佢嗰架咧就用一啲特別嘅嘢，同呢啲咁嘅金屬嘅細件嘢差唔多，但係佢嗰個更加有效，而且係個成本係極平。
隨時你屋企都會抄到3、4隻出嚟嘅，冇錯就係萬字夾啦。咁但係咁我懶得攞萬字夾又懶得食啦，咁我就咁托起佢試一試咗，我就咁試下擺上去先啦，因為其實佢咁樣搭啊呢個就入唔到啦，定啊咁唔緊要嘅。喂，我架車一側鏡好乸闊嘅喎，有啲側跟擺落咪得咯，係咪先？一側跟擺落去啦，咁不過其實都過唔到㗎，我就咁擺中間啦嚇。咁你都見到啦，即係擺完架 pick up 上去之後咧，都依然係咁有空間感嘅。咁你就知道呢個嘢有幾大步啦嚇。咁我個 pick up 係純粹我嚟示範嘅啫。咁我陣間就試一啲嚟最高可以去到幾多，最低去到幾多。咁我陣間就會試呢啲嘅。咁條片都已經成10幾喎，咁我要快少少先，因為其實佢本身就預咗做低少少嘅。咁因為你如果呢個位咧，你就咁打橫應該都可以擺到，其實都係問水啲啦，3架都問水。係啦，咁我試下的高少少啦，下面嗰層擺啲矮啲嘅車唔知會點。咁我覺得係咁意試啫，大家可以使用萬字夾去咬翻直佢，然之後咧就再我咪調轉咗咧，因為佢呢啲咁嘅扣咧，佢都冇說明書嘅。佢將我呢度滴到好高先，好似啲塞唔落咁啊！唔係啩？咁啊老監啦，塞唔落喎，係冇塞錯窿咧。其實佢有幾個位係冇俾到你嘅，你見到上面呢位頂住咗，但係應該塞唔落。通窿喎，都過唔到喎。咁呢下老貓燒數，因為呢個我都冇試過，原來唔得嘅。咁唔緊要啦，我試下就咁拎高佢俾大家睇下，可以攝到。其實嗱，佢2層咧就視乎你啲車嘅高度嘅，我先拎出嚟先。乜攝唔落？咁嗱，亦都會見到俾大家睇一塊板先啦。咁啊嗱，見到嗰啲有啲咁嘅位咧，其實就係俾我哋攝翻啲黑色嘅釘上去嘅。不過呢啲釘咧，其實都好難攝嘅。我建議攞個尖嘴鉗啦。我應該有尖嘴鉗都搞唔掂嘅。不過如果你要裝嘅就用尖嘴鉗啦。我建議我就唔搞住嘅呢啲通常都，因為太難搞。但係今次依家連入呢，因為我發覺咧個窿係細咗嘅，佢根本就係過唔到。所以如果大家係未咩嘅話，我建議可以攞住萬字夾頂住檔先，因為我都冇諗過費事懶得屈啦，同埋我冇萬字夾喺手嘅暫時。咁我冇諗住搞，但係原來真係要擺萬字夾先入到嘅。唔緊要，咁我試下擺啲車入去俾大家示範下先。咁啊見到啦，可以放翻拉出山少少嘅，咁樣慢慢拉。但係的高嗰下咧，就應該都係會難啲。我建議其實如果你真係想話我想影相嘅，你真係的到啱個位先至好去搞佢。即係其實佢呢個位真係好鬼麻煩。係啦，即係的到我想要嗰個位，你的到想要嗰個位，你先好去咁樣，即係擺出嚟影相，即係咁樣揸入去呢下，咁樣可以擺喺度影咯。但係真係做唔到上嗰下你一定拎走一架，一定頂住。咁我試下再係咪有得再升？好似有冇啊？我冇啦，好似都最盡都係咁樣啦，即係最盡就去到呢一層。因為佢呢塊板拉出嚟咧，係等於佢2/3嘅。你如果見到拉啲出嚟呢度，因為太長啊，入唔到鏡。總之拉出嚟拉好多嘅係。再試翻入去，係啦。不過你都要拉出嚟，冇車入到嘅，如果唔係。如果話放到最入就應該得 Corolla 嘅啫，可以過到。咁啊可以見到入到去啦，呢個因為得呢架推得喐啊，又入到啊。咁見到都幾好嘅，呢個入得係。係啦，係過到嘅。咁至於話真係死火啦，我想試埋我上層，但係因為佢而家棘住咗，又試唔到俾大家睇，尷尬啊！今次呢個我都冇遇過啊 GCD。咁但係唔緊要嘅，呢個位就呢個又要扣翻啲分啦，一有機會係唔知係佢嗰個 design 已經冇理由呢啲咁白痴嘅位都可以做錯係嘛？我拎開盞燈再試多次先，盞燈頂住，唔係呃唔落咁老監係嘛？試多次啦，唔得算啦，唔得。佢呢個位係完全過唔到啊！啱好就入到個頭，不過佢啲嘢做得太撚問咯，直頭係呃唔到入去，咁啊算啦，咁冇辦法啦，我投降啦。咁但係大家可以遲先試俾大家睇啦，算啦。
咁啊可以見到佢可以咁樣擺啦。咁我不如試下可以擺到幾多架啦？試下就。如果擺啲細部少少嘅，其實都唔係好得啊啦。我擺架 Lotus 擺咗喺度啦，咁啊 Corvette 喺度啦。其實呢度真係啱，可能夠擺到一架 Corolla 咁樣啦。如果你單層嘅話，因為呢個咁嘅佈局咧，你見到3架車咧係單層先做到嘅啫。咁就你如果上多一層咧，就應該做唔到呢下，因為你嗰個前面嗰位咧係唔夠過嘅，除非你前面擺架 Mini 咧，咁就夠過啦，或者係一啲 K 係早期嘅 K 卡。你唔好話點解擺架 N-Fan 落去都好似突咗出嚟咁，因為 N-Fan 唔係舊世代。你擺架掃把佬360喺度咧，咁啊得啦。呢個位啊，如果唔係你擺啲正常長度嘅車，好似呢架已經細部啦 ，Lotus 跑車都係未必夠位過嘅。係啦，咁呢度就大致上係咁啦。咁如果積高咗咧，咁就限定係4架車㗎啦，咁就冇得變㗎啦。但如果你話冇積高咧，或者你唔係喎，我記得見過有一個係好似得嘅，都其實都唔得啊！全部都係4個係咯4架到啦，你又唔好預太多咯。咁啊，睇下做啲咩可以講先。咁啊，佢亦都有送水貼嘅。咁就係呢個Koenigsegg 係啦，啱即係如果 Koenigsegg 個字啦，咁俾你睇個 logo 啦 ，Koenigsegg 嘅，咁就俾佢黐翻喺度門度嘅。咁Koenigsegg 我梗係唔黐啦，我黐8人名車座唔好，自己印出嚟黐落去膠啲我都滯嚇。咁啊冇辦法啦，咁啊轉個角度俾大家睇下先。咁你會見到呢度有一級嘅，係啦，我放翻低少先。真係好鬼難撳嘅啫，我好撚驚嘅。係咁，見到有2級喺度嘅。咁點解我會覺得呢架嘢咁得天獨厚咧？嚇，點解可以贏到 TL 仲可以咁串咧？即使佢有唔同嘅缺點喺度啦，即係呢啲缺點都啱啱發掘，我都冇諗過嚇你真係唔啱位㗎。咁啊，如果咁仲好啲，咁你可以直接可以用揾條萬字夾咬翻直佢攝入去。咁我遲啲可能會試俾大家睇啦。不過算啦，都係鳩噏背啦，我都冇乜幾多得閒再搞。可能呢個嘢拍完片收埋，跟住就之後都唔開嘅啦。咁啊，見到其實呢個位點解我覺得係可以？因為你見到呢啲位嗱，佢呢啲位其實我唔知影唔影到俾大家睇。佢入邊嗰啲可能係上色，但係你出邊嗰啲見到全部係食黑片嚟嘅。我就算有照放翻我咩落去先。係啦，咁你記住玩完記得塞翻個棉入去啊！如果唔係咧，我試過成塊板咧度啷嚟啷去嘅。我試過唔記得咗之後，即刻擺翻啦當然。其實你會見到呢度係一塊食黑片嚟嘅，佢之後掹出嚟都係。即係去到咁樣，然之後咁多機關，佢仲做到咁幼細喎可以。雖然你都有啲係比較玩具化，即係少少關節位呢啲冇得改啊呢啲，因為呢啲現成係咁樣，即係冚個世界都係咁就冇辦法啦呢啲。但係你見到嗰啲位真係嗱，油壓啊、開閂門嗰啲位啊，呢啲真係唔係即係佢呢種咁啊去到玩到呢度，唔係話 TLV 唔做唔到，即係 TLV 唔會搞呢啲嘢，同埋 TLV 嗰種感覺啊。即係我覺得好似長期都係好似主力做翻日本生意咁樣嘅，你會發覺佢嗰啲款咧，即係尤其是 TLV 今個月出嗰一部咧，同呢部比咧，即係完全係兩個世界嚟嘅嚇。TLV 嗰部其實你會見到佢即係嗰個嘢其實唔係話唔靚，嗰個日產其實都唔係我覺得Isuzu頭其實我都中意，我都想買嘅，但係我想買淨頭咯，因為我對於嗰個拖架我擁有過，我之前亦都賣過嘅。如果知道我賣過嘅觀眾應該都睇咗幾耐下。咁啊，咁我買咗之後，咁我都等緊，一直就等緊一個。咁其實最後等到啦 ，Mini GT 同 GCD 出埋同樣嘅嘢咁滯啦。咁但係最攞到我芳心一定係 GCD 嘅，因為 GCD 黃色啊，呢個當然一樣啦。第二件事，佢嗰個精細程度咧，我係睇完之後，我係冇可能再翻去買翻 TLV 嗰架嘅。大家不過嗰條片其實即係畫質問題，我就唔建議大家睇嘅。但係嗰啲大家可以上網睇翻 GCD 嗰架 Benz 嘅車輛運輸車，嗰架嘢我夠膽講咧，都如果你喺香港買到嘅，都應該算前無古人後無來者咁滯嘅啦。如果你話香港可以易啲買到啊，即係早排都多少少貨，而家我真係唔敢講，而家可能真係有都可能都會貴啲啦。我唔敢講幾錢，但係我都見唔到有添啊直頭。咁啊留意翻啦，如果你買咗之前淨頭咧，呢個位係唔啱嘅應該就。
因為呢個位係闊咗，正頭個位咧係直頭冇預過擺拖架咁滯嘅，嗰位佢係窄到咧，好似完全係插支牙籤落去都唔得嘅嚇。咁啊大致上係咁啦，呢個位就我擺咗喺度先，幾型嘅，成日啲 Scania 呢個頭。咁啊我又想佢出翻 Benz 頭嘅，唔知有冇機會再出啦。我擺翻車先，擺喺車度襯托下先。咁啊呢架嘢就我仲有啲咩講漏咧？咁呢架嘢其實有說明書嘅，係啦，其實 GCD 啲嘢就好啲嘅，佢有俾說明書嘅，係啦，有埋中英對照添。咁啊大致上都係咁啦，佢就叫你插翻啲嘢入去啦。咁但係佢有啲件係冇講到嚟，話佢呢個電鍍呢件嘢咧，佢係冇講到喺邊度嚟嘅。其實我都諗咗好耐，有機會係。哦，我諗到啦，有機會咪係頭唇嚟嘅咧？我覺得有機會係頭唇啦，或者係裝喺第二啲地方度嘅。如果觀眾知嘅話，可以話俾我聽，因為說明書都冇講喺呢度啲塊電鍍嘢。咁其他都係佢嗰啲架嘅固定啦。你記得銀色一支支嘅，只不過廢嘅，即係你嗰個架嗰啲窿窿咁佢都過唔到。咁但係黑色嗰啲咧，我咁呢啲窿窿係過到嘅，啲窿窿都好幼，跟住黑色又好幼嘅，應該係得嘅呢個就。咁但係你固定黑色嗰啲就難啲咯。咁其實大致上就係咁。但係呢架車其實最重要係佢嘅價錢同佢嘅做工出到嚟 QC， 其實我覺得係爭啲。有時啲門架好鬼實啊，架車啲油又甩啊，甩都唔緊要，甩落個轆度都夠膽死嘅。呢啲位其實係可以扣，嗰啲係扣咗好多分。但係佢個價錢，我買翻嚟460蚊。TLB 嗰個同期起碼都賣貴佢一兩嚿水啦。我當嗰條友有良心啲啦。唔好炒咁貴，或者其實我都唔好記得啦。如果要炒，應該都8嚿幾9嚿水嘅啦，應該就。但我完全唔記得咗原價，係我唔應該亂講，因為原價都應該係會貴過呢架嘢。咁咪死啦！我冇記錯，出邊賣緊都成8嚿水價。TLB 嗰部真係靚就個頭啫，因為呢個頭係毫無設計，可言正式啊嘛。如果你話要有設計咧，你最多都係買紅色嗰個，然之後拉意大利國旗。我覺得咁樣翻嚟仲大限制。你紅色車拉意大利國旗，咁除咗法拉利之外，仲有咩？咪得 Fiat， 唔係 Fiat 都得嘅 ，Fiat 都得嘅。但係其實應該係 Alfa Romeo 咯，雖然大家都係 Fiat 旗下。咁啊變咗直頭唔係意大利車，就係變咗 Fiat 咁樣。冇第二個選擇，全部都係即係紅色就即刻俾又加意大利旗，我冇理由擺架 MR2 落去噶嘛，係咪先？所以就覺得好窄。黑色我又覺得太過得，咁所以我最後揀咗白色啦，因為我可以黐8人名車座上去嘛。雖然黑色我覺得會型啲嘅出到嚟嚇，但係白色我覺得感覺上去我自己係偏好呢啲白色跟住乜嘢拉花都冇嘅車嘅，尤其是商用車，因為我當時即係我成日咁多年嚟，其實唔係細個咁多年嚟都中意咧，即係幫啲車黐廣告，當然黐自己嗰啲白痴廣告咧，即係唔係話幫自己宣傳嗰啲啊，有時啲自己嗰啲，即係好似有啲你會喺出面見到一啲補品咧，巴士模型又好，或者1比110啊，即係 tiny 嗰啲巴士咧，定唔知或者1比120都有嘅。嗰啲黐咩嘢廣告？呢排興咩廣告就黐咩廣告。我呢排興Mirror 嗰啲廣告就屌12個都有出咁滯嘅嚇。跟住呢排興可能興靚女廣告，跟住嗰個靚女廣告就係會做一批出嚟嘅。咁我反而我想中意即係咁樣，即係黐啲類似嘅嘢啦，但係唔係黐啲廣告啦。我都唔係好記得黐咗啲乜嘢，但係總之好多我印象中係有啲戇鳩都係有啲中二病咁啦。咁但係唔緊要，仲有啲係抄架仔嗰啲暴走貨車，我都記得試過嚇。咁啊今次呢架唔會啦，呢架正正經經8人名車座，跟住再加英文名 Barnes Garage 咁就算啦，唔好講咁多嘢啦，呢個就。咁啊，所以我覺得嗱，你真係睇多次架車，佢做到咁多嘢出嚟，開關門。合金開關門，雖然企唔到喺度嚇，仲要有埋油壓係做到咁靚。TLB 梗係冇做到油壓，即係佢做咗咁多咁細緻嘅位，但係佢都仲係賣平過 TLB 一橛。所以就即係點解我話 TLB 你真係睇路，尤其是 GCD。不過好可惜就係限電嘅問題嚇，中國限電嘅問題應該係好多廠都遇到㗎啦。唔係淨係你 GCD 奇輝間間都一樣噶啦，咁啊去到廣東省啦，而家就咁啊唔係淨係北邊啦，咁啊呢屆都已經本身我都冇諗過咁快，反架 Blackbird 啊，
架 Blackbird 我應該訂咗幾個月，反而呢架嘢訂冇幾耐，好似都唔知冇一個月佢就到貨。架 Blackbird 訂咗幾個月佢都到唔到貨，咁唔知佢點啦，唔緊要啦。但係我想講嘅就係GCD 嗰邊，佢哋有一啲私家車款咧，我覺得我之前都有講過，大霸王啦、第8代皇冠啦，雖然佢哋應該會出左軚，但係我覺得呢啲款嘅話其實都係某程度上你 TLV 冇出過，但係 TLV 係我覺得係佢會出，佢應該出，但係你唔知佢幾時出，因為之前流出嗰張 list 都冇呢兩架車啦。我反而寧願覺得你 TLV 出，不如出正經出翻架大領啦嚇。我自己對於大領都係真係幾有興趣，但係佢又得 Premium 有咁咪由佢先啦。我等你 TLV 出，我等你，我信咗張表嘅。咁啊，今日就講住咁樣先啦嚇。咁呢架嘢咧，的確係我覺得就冇得頂啦。即係如果以呢個價錢嚟講，我見到可能你預我當你啊，俾人炒貴少少啦啊！人哋燈油火蠟啊，又要食飯又剩，我俾夠你500蚊，都冇記錯都仲係平過 TLV 嗰個嘢嘅應該就。因為其實我冇訂到，我都冇睇預，我都睇唔到個預訂價係幾多，因為我幫襯玩具一個係報咗佢日本個價，咁 yen 嚟噶嘛，跟住再加折扣咁就算嘅。但係佢又話會改動，所以我都唔知跟唔跟好。咁啊，但係如果計個折扣，應該都唔會平得去邊咯。嚇，反而呢架嘢係做到晒全金屬架咁滯，跟住架車又可以做到咁多嘢，都係賣緊你嚇咁嘅價錢，又唔係貴，5嚿水有找嚇，即係需要講句，我拎住嗰有找嗰條數，我拎落去樓下咧。我落行翻去兆萬劣食塔嗰邊，喺佢樓下嗌撈麵咧，都應該可以食 Q 飽我㗎啦，嗰條數嚇冇記錯應該係我就40蚊。你諗下，你拎住40蚊落去下面食撈麵啦，唔好話你過去再遠少少行多2步去掃街啊！你落去食撈麵40蚊食到你唔食都得啦，咁嘅價錢。就算話當你人哋嗰間我幫襯嗰間貴少少，貴我俾你貴20蚊好咪？你都仲攞住20蚊，你20蚊攞去買撈麵，你都可以啱好可以落到肚，係咪先？所以話佢真係已經係，我覺得係做得幾好嘅。咁啊睇下嚟緊會唔會有啲咩第二啲款啦。咁其實我見到佢嚟緊個拖頭咧，佢係有 offer 到個配件，呢個係我覺得佢最有野心嘅地方。我留翻最後再，而家講埋佢。我拆開個頭先啦。咁其實你會見到佢有晒嗰啲即係呢啲貨車呢啲嘢噶嘛。咁但係問題呢塊嘢間廠都唔同 ，GCD 自己都出咗2款，呢一款係可以拖到嘢，另一款拖唔到。咁我覺得佢跟住下一步佢宣佈咗啲咩？佢會出嚟緊，佢之前開咗訂嘅，應該都差唔多成個月前。亮色我覺得唔啱，但係我睇完之後我覺得哇，你真係似黐線佬啫！佢竟然係將 TLV 啦、Mini GT 啦、自己嗰個啦。仲有個唔知，仲有其他牌子出過，總之有出過拖頭或者出過貨櫃車嘅牌子。佢將人哋嗰個頭先我總之度咗一套嘢，可能嚟話你我記得TLV 算細，可能 TLV 可能2mm，跟住可能你GCD 可能係2mm 多啲，跟住可能係第二啲牌子 Mini GT 又唔知幾多咁樣，佢就逐個做出嚟。我唔記得有咩，總之我睇到嗰條 list。佢就每個都已經開晒冇擺晒喺度排出嚟，到時係俾你換嘅。咁所以我見到呢下，我覺得呢間廠真係好有野心。佢唔單止話幫就係啲玩家嚟話，我中意你啲頭，但係又唔中意人哋又中意人哋啲櫃，中意你啲頭。咁但係我點咧？我買你個頭翻嚟又唔夾，好多時都係咁噶嘛。我細個都遇唔少呢啲咁嘅情況。不過細個嘅時候，嗰啲 so call 嗰啲咁樣嘅拖架嘅車咧，佢都會通用些少嘅。就算嗰個位唔啱咧。有啲款你都可以夾硬塞到落去嘅，或者唔係夾硬都可能佢一支嘢整到好 Q 幼，跟住你一個整到好 Q 大，咁你實懟得落嘅。咁而家直頭係發展到我懟唔落唔緊要，我哋有做到呢個頭俾你嘅，你換落去得㗎啦。已經去到咁樣，我覺得真係冇嘢好講嚇。GCD 我就真係放長雙眼睇下你點掂啊！真係，因為 GCD 做到嘅嘢真係，我真係好想睇到 GCD 可唔可以再一次令我可以即係感到驚喜，因為呢屆我覺得已經係呢個價錢做到呢個咁嘅做工。雖然 QC 就真係唔得，我唔知係限電個趕頭趕命定點啦嚇。QC 就一定唔得啦。咁但係佢做工係基本上係已經係可以超越咗日本嗰邊，即係 TLV 咧，就主要對手 TLV 啦。Mini GT 唔講 Mini GT 都唔係主力做貨櫃車嚇。
所以我見到真係覺得會唔會可以再有一樣嘢可以令到我驚喜咧？我會期待嘅。我希望可能係真係喺私家車度咧。如果唔係，睇下會唔會有啲咩啦？其實商用車我都 OK，睇下會唔會出 Benz 版本咯。好，今集講完咁先，下集再同大家見面，拜拜。